好啦，現在係朝頭早6點鐘啊！我哋呢就其實4點半已經起身梳洗，慢慢飲咗咖啡，咁喺個 hostel 酒店嗰度搞完一輪，而家呢就去下一個景點啦，去一個懸崖係咪啊？要針崖針嗰啲啊，要開1個鐘車。喺日本呢一度呢，我哋開車都係用 Google Map 㗎咋。咁我喺嚟之前同樣啦，就係將成個北海道嘅地段呢，就 download 咗離線地圖。咁就算我有SIM 卡 travel SIM 卡有 data， 我都冇必要話真係用太多，可以依賴個離線地圖慳翻啲 data 添。就算去到呢啲即係鄉下地方呢，佢冇 signal 呢，我都 OK。咁所以唔錯。係喎，我哋覺得呢個山好靚啊。係啊。走咗啦，仲有冇啊？仲有一隻喎。2隻。哦，咁你慢慢經過咯。我哋都要前行㗎，係咪？哇！好大隻啊！哇！尋晚住宿同埋晚飯呢，就喺呢度。咁今朝呢，我哋就咁一路開車。而家我哋大概喺呢度啦，一陣我哋就係去知床五湖啦。咁所以之後嘅行程就要去東面呢一邊啦。我哋嚟到知床五湖嘅旅遊招待區啦。咁啊，你見佢手上揸住碌青瓜呢，就係我哋尋日喺超市買嘅路上食品嚟嘅。我哋而家喺呢度啊。係。頭先咧，佢話呢度咧就冇料嘅。係冇料，即係唔使錢。係啦。咁一陣間我哋睇下，要唔要去買呢啲？哦，呢邊就有料啦。 4、5咧係細嘅。係。我哋而家去呢度先，睇下你想唔想？係。好啊！哇，好大風啊！唉，呢度真係好大風。唔該。係咪好輕廉啊？係啊，特辣啫啊！咁加拿大都有，都 OK 嘅。香港唔係呢啲味。係咩？香港好慘啊！係啊，香港好慘。青瓜都唔甜。點啊？佢有一陣怪味，係咪喺大陸運嚟㗎？佢可能用嗰啲唔係好天然嘅肥料啊！哇，我後面好靚，我而家先發現。我頭先就喺度。好彩有件褸仔，又有頂帽仔，自己身上亦都多肥膏，都幾凍㗎。我哋加拿大有5大湖，知床都有5個湖。你唔知加拿大美國有5大湖嘅咩？唔知啊咩 ？Five Great Lakes 啊嘛，唔係啊！人哋個湖大到海咁樣，咁啊嚟知床都係睇5個湖嚇，啲湖中意五個咁樣出現㗎。咁呢度好簡單㗎，係1、2、3、4、5湖。4海咧，5湖4海。係啊，要5湖4海，好舒服啊！其實前面係海嚟嘅，前面唔係湖嚟嘅。其實呢個湖對我哋嚟講，只不過係一個水塘咁多，水塘都大過佢。水塘。咁我諗我唔會俾錢去睇其餘嗰4個啦。係咯。其實呢一度咧，仲有一個觀光嘅團咧，你俾錢咧就有個 guided tour。
咁咧就可以行埋其餘嗰5個湖啦，同埋咧會租一啲靴咧，好可能係行嗰啲濕地啊咁樣嘅。咁可能行之前咧，更加就會有導遊咧喺呢個 lecture room 裏面講解一下，即將會見到啲咩啊，啲咩動物啊咁樣。咁係一個好 interesting、好有教學成分嘅一個 tour 嚟嘅。紅肉罐頭啊！哇，仲有一個 product 一定係呢度先有啦，係用紅人嘅油去做嘅潤唇膏喎。有冇邊個觀眾想要啊？啊？睇嚟北海道人接受野味嘅能力都幾高啊！係有海狗肉添啊！海狗肉咧喺橋北都有得食㗎，海絲啦或者。好腥㗎，我記得嗰個肉唔係咁好食嘅啫，唔知佢哋整成點咧？哇！我哋行完一輪，買咗少少食品，我買咗紅肉，試下先。但係我哋一行完出嚟咧，你睇下，風雲變色啊！而家好寒同埋好濕，開始落雨啦。但係好好咯，因為喺我哋行完之後先落。走啦！而家重拾兒時回憶啊！食蝦餅，好好味，好好味，好誇張嘅，但大個比卡布，比卡布，呢塊面咁大啊！係咯。好啦，我哋而家咧就返咗嚟一個 National Park 嘅旅遊 info centre。咁咧就裡面除咗有廁所可以去啦，好緊要。咁咧就有少少商店啦 ，information centre 啦，同埋咧有鹿肉食啊！咁我朋友話未食過鹿肉，咁我應承佢，我同佢一齊試下咯。咁鹿肉我哋加拿大食得多啦。聽講咧，日本人咧食嘢咧，嗰啲餐牌上面嘅相咧，同實物係幾乎一模一樣。但係你睇下嗰嚿肉幾生呢個鹿肉，咁啊，即管睇下係咪一陣間係咁樣啦。咁佢咧就有啲驚嘅。第一我未食過，第二就係咁生喎。係啦，食咗落去會唔會感覺咧好似野人咁？響啦！真係啊！冇幅相咁犀利。但係都好靚啊！喂，呢個程度係正確，係啊，可以接受，係啊，咪有啲似食鴨咁咯。係咯，不能太熟啊嚇鹿肉。你食啦，你食先啦，第一次食鹿肉嘅人，我成日食㗎，你唔使理我㗎。好食嗬？係啊，好軟。係咪好清甜啊？同埋好黏嘅個肉。好腍啊，好軟熟啊！要呢個熟度先得喎，不能太熟啊！其實我覺得似食滷水鵝咁樣。唔係啊嘛！但係滷水鵝硬啲，佢係軟綿綿咯。好啦，咁你可以接受就好啦。正喎，而家撈咗啦，一定好好味啦！佢已經我已經 miss 咗佢嗰個樣。佢話呢個飯好好味，跟住仲要補多句話，我唔係誇張㗎。真係唔係誇張，平時你諗住食白飯咪白飯咯，但係佢唔係，佢撈咗蛋之後係好好味。你食一啖就食。我食。唉，即係其實我拍 YouTube 嗰啲誇張嘅，唔係得我一個嘅，個個人都做到㗎，啲嘢好食就得㗎。又煙韌好，又滑又煙韌。同埋個飯好似有味咁喎，唔係白飯係咪 ？share， 因為我哋好快又要食第二樣嘢。佢呢個鹿肉好，仲好味過加拿大 Quebec 我食過嗰隻，厲害。係啊，係咪好軟？係咪好軟熟啊？好軟綿。佢好，即係唔係 gamey 嗰啲味啊？佢係好
嗰啲肉質首先係滑過我喺橋北買過嗰隻紅鹿肉，唔酥，唔酥，仲要係好軟綿綿，學佢話齋好似啲你頭先用滷水鵝嚟形容係咪？但係滷水鵝即係腍咗啊！佢係。嗯。同埋咧，你唔會諗到自己喺一個 tourism information centre 嗰度食到碗咁嘅嘢噶嘛？黐線有你癲咗啊！真係佢一落車一開遮就爛咗啦，直情爛晒。係啊，算啦，我哋擺車尾啦，你呢把咁我唔敢開車啦，屈到咁。呢個係租車公司嗰俾我哋借用噶，俾翻個殘骸佢啦。係咯，唔好開遮啦，呢度咁樣。咁樣，水凼啊！哎呀，我企喺水凼。我哋嚟呢度做咩咧？嗰個牌咯，影個牌嘅咋？啊，佢話係景點喎，乜都睇唔到嘅景點啊！而家啊，係呢個景點啊，打個卡㗎咋，係乜都睇唔到。嗱，本來咧好天咧就咁樣嘅，今日咧冇辦法啦。鎖架車啊！有啊，鎖咗。啊，呢度啊，好走啦。我唔得啊！我要係好凍啊！原來北海道之床呢一度係春夏秋冬啊，日頭啊，日曬雨淋係瞬間變化，好凍啊！好大風啊，吹到人都癲。兩嘢就僵晒啊隻手。硬晒啦啲手指。係咯，啊，尤其是你唔慣啲凍嘅天氣，一定係唔得啦。你都會慣係咪？係大佬香港唔會咯。哦，你知唔知我電話收到一個 message 話 Welcome to Russia， 佢嗰個網絡直情係覆蓋到呢一島離譜喎，好犀利啊！咁我朋友話咧，俄羅斯同北海道嘅東北面嘅地區咧，成日有土地爭拗啊！俄羅斯其實都係咁立咗啲島，黐住日本咁樣立人哋啲島，又唔知即係好多爭拗咁樣咯。哇！頭先咧，我哋喺山頂咧，其實係喺個山嗰個雲層中間去睇頭先嗰個景點，所以乜都睇唔到，同埋咧又凍啦又濕啦。咁我哋開車落山嗰陣時咧，天氣咧又會回暖啦，冇咗雨水啦，仲要咧而家有藍天喎。跟住我哋嚟到呢一個呢個地方咧 suppose 係有個天然嘅溫泉河啦，好靚啊！我哋而家落去睇下先。點咧？發現到啲咩咧？佢點解叫紅枝湯？係點解叫紅枝湯你睇咧下？因為有紅出沒係咪？因為呢度咧，the large number of beer in this area， 所以佢命名係紅枝湯，因為呢度係有好多紅。我哋咪唔應該落去啊！係啊，我咪唔應該落去啊！因為而家咧日本太多紅人傷人嘅案件，我哋心有啲 hesitate。昭和49年就做嘅呢條橋嘅。啊，唔怕，我冇事，我唔會遇到紅，唔好諗，直行。係喎，有溫泉喎，有人浸緊喎，你睇下。不過佢有着褲。係咯，嗱，你知啦，日本人浸溫泉真係剝光豬噶嘛。我朋友話，如果我哋真係要浸咧，要除衫啊。
我又唔可以影俾大家睇，係咪？我相信大家都唔係好想睇，係咪？不過睇下個泉啦，我去攞隻手去摸下啦。聞到硫磺味啊！嗱，呢一度就係嗰個泉水嘅位置啦，裡面有煙啊冒緊出嚟啊！哦，起咗啦！咁先要除衫噶咯，喺呢個位嗬？係啦，呢個位係入唔入得㗎？但我哋哦，哇，好正啊！嗱，呢啲真係免費㗎，因為佢係大自然嘅。其實以前可能就根本一個咁嘅台階，咁有啲人呢就會即係搭建咗一間咁嘅小屋啦，有啲木板圍住啦，咁就 enjoy 呢一個天然嘅泉眼嘅。呢個係泉眼啊，所以咧呢個咧係個温泉嘅出水處啊。佢要保留呢一個，所以咧佢就喺外圍咧就搭建一個咁樣嘅地方，就俾啲人咧可以喺呢度浸温泉咯。咁因為以前咧其實仲有啲地方咧佢係直情冇屋仔㗎，你就喺嗰度咧換衫，跟住就跳落去啦，出去㗎啦。有啲人都係咁講過㗎，佢就係玩，佢唔係玩嗰啲，佢就係浸嗰啲。係啦，以前就係咁樣咯，而家可能好啲，咁佢咪起一個咁樣嘅地方。係，好有味道啊！呢個地方。我哋可以浸腳嘅。味道嘅意思係一種好天然、好 rustic 嘅一種風味，係啊。10度到啦，我估。哇！唔係喎，浸落底啊係熱嘅。勁嘢喎，喂！係咪好滑啊？係啊，屬於秘湯之一啊！秘湯。哦，我終於嚟到秘湯啦！成日睇電視咧，又話哎呀揾秘湯，嗰度揾秘湯嗰啲探險嗰啲嘢。10規條，第一脫衣，第二脫衣，解多而散解。第3都係脫衣。冇變色喎，上一次去登別呢，掂一掂啊，戒指係變咗黃色啦。咁可能個泉水嗰個成分就唔一樣咯，嗬。好舒服啊呢一度。拜拜，拜拜。我哋嚟呢度嘅時候呢，天晴啊，出陽光，出陽光。通個鹿嚟喎，佢有梅花。咦，梅花鹿嚟嘅喎，呢幾隻。係啊。中途見到呢個羊羹店，應該做啲和果子啊，入去睇下先。買咗啦，買咗啲唔一樣，唔係紅豆嘅羊羹啦，終於。大家知唔知咩叫羊羹啊？即係甜到死嘅啲糕咯。好，而家咧我哋身處咧就係北海道咧喺東北角嗰度咧有一個地方叫野富半島，咁佢咧就好似一個長長嘅臂彎，好幼咁樣咧就從陸地咧就伸出海面嘅。咁我哋頭先已經沿住呢個半島嘅好窄嘅嗰條道路咧，一路行一路行一路行就嚟到呢度咧就有個食海鮮嘅地方。咁我而家咧身處兩個海嘅中間呢條窄道呢，我而家落車俾大家感受一下係點樣嘅。啊，嚟啦吓！門都推唔到啊！哇！兩邊都係海風，吹到黐孖筋。由於咧，你哋唔喺現場咧，就感受唔到嗰個風力嘅。啊，唔係，我諗你睇我個樣都應該感受到嘅。咁咧，嗱，同埋你係睇唔到咁宏偉嘅。哎，不如唔好講嘢啦。打緊10號風係咪啊？我哋係咪要入去食？用力打！你睇下我。
嗱，頭先我哋就係咁樣一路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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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一路入。咁我哋而家喺呢度啦。頭先咧喺山頂咧，我啲頭髮好亂㗎，因為吹到好亂啊嘛。而家咧又吹翻直啦。你睇下頭先嗰邊門口嘅後面又係海，呢個門對出又係海。喺呢度咧，羅扣咧嘅昆布係全日本最知名㗎。咁當然我買唔到啦，因為未係時候買嘢咯。我哋遲啲仲要搭飛機。哇！呢個位幾正喎，即係如果係有咁靚嘅景，唔使吹風都幾好嘅。呢個係咩 set 啊？你介紹啲咩俾我食啊？呢個啊，呢度食咧，呢一度係最出名㗎。係咩嚟㗎？牛魚三文治啊？唔係，係一個burger，但係要自己砌嘅，係啦。咁咧就有呢度 local 嘅牛奶。哦，咁我哋一人一份啦。呢度咧就係必食嘅，咁我就覺得要個 set 啦。我都要必食，好。好。唉，正啊呢個景。係啊，但係你會唔覺得有少少熱啊？我好暖啊依家。係啊，好舒服。由佢啦，曬下啦。好大份啊！呢個係300啊，哇500咪唔得點？即係個容量啊！我講緊咁大杯牛奶。係。はい、お願いします。係、わかります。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佢教我哋點樣砌嚟食啊！係啊。係啊，嗱有跟圖啊嚇。首先1、2、3、4、5、6、7咁樣慢慢砌，所有嘢咧就喺晒呢個盤啦，咁就係砌啦。係咪好得意啊？好好飲好好飲啊！同埋佢哋中意嗰個牛奶嘅味咧係好多脂嘅，即係好 fatty， 好似我哋咧唔知點解中意飲 skim milk， 其實我哋好憎飲 skim milk 嘅，我中意飲全脂奶，好好飲。係咁樣食㗎，咁咧你就唔會跌到周圍係嘅，就一陣間咧就要裝翻入去食。哇！我諗我係會攣氣啊！包得好靚啊你！食啦。個包好得意啊！點解會咁嘅個包？你平時食嗰啲包，因為個包好煙韌，真係好似食咗個海綿咁啊！但係食得嘅海綿咯。有原粒帶子喺裡面嘅。我明點解佢要變成春卷啊？因為咧，裡面脆卜卜食埋個包嘅時候咧，個口感好好食啊！好甜啊個帶子。所以我答唔到你之前問我咧係燒定係乜嘢？帶子肉啊，好鮮好紮實嘅帶子嚟㗎。我會落多啲呢個 tartar 醬。咁樣食嘢望住個海咧，好療愈。
又有雲，好似有少少雲。呢個今日呢一個魚柳帶子包唔貴㗎，1300yen 一份，咁已經係加咗嗰杯牛奶㗎啦。如果唔要牛奶，好似980、980咋，幾平啊！牛奶可以揀500ml。係咯，個牛奶最可以加強版500ml，我哋呢一杯咧係300，成杯啤酒咁啊！係咪啊？好似有飄毛，但係冇頭頂嗰個紅色咯。我哋係沿住呢條路去緊下一個目的地嘅時候，突然見到彩虹，於是乎我哋就即刻停車 in the middle of nowhere 啦。Trunk Cafe Trunk。呢度有唔同嘅豆咧，好似白雲、青檀。哇，好開心啊！因為咧，我哋期待已久咧，佢話呢一度師傅整嘅海鮮先至係真真正正嘅好味嘅海鮮啊！I think big 個蠔好好食啊，好清淡，好淡口㗎，但係非常新鮮啊！哇，有3嚿咁多。係。呢個蠔咧係唔腥，好清甜啊！係啊，好鮮味啊！好好味啊！係完全冇我哋認知嘅蠔腥味，一啲都冇，好好味，係啊，非常清甜，純粹嘅清甜。佢之前同我講過，咩叫冰下低嘅魚啊？咁我食刺身先，呢個係咩嚟？好好食啊！帶子，佢話 especially 係帆立貝啊。哦，即係呢個咯，帆立貝特別好食。係啊。我根本就唔想落 wasabi，太鮮啦！個帆立貝好正喎。多謝你啊，多謝你嘅安排啊！我試下呢個八爪魚先。平時我食八爪魚係要唔想食㗎，好好食啊！食到呆咯，好食到，好好食。我想食，你食啊！好甜，好食啊！唔係，我而家清咗啦，我而家食個 flounder 左口魚。哇！順番に逃げるからちょっと待ってね。係。
主婦だよね。我未食啊。なんか細かさがね。あ、でも違うの。好肥美啊！ゆっくり大丈夫です。真係？我至少我未食過啲咁嘅味嘅左口魚啊！哦。睇下佢個樣。いや、でもまだ住み慣れてないっていうのはあるかも。自分はそこら辺まで。我而家有啲猶豫，係咪左口魚？哦，呢個就係左口魚裙邊啊！啊，又有余神同我講過話，佢最中意食呢一樣嘢㗎。如果我冇記錯，大卜口。啲油跌落嚟，個口流油啊！食到溶咗啦已經，好好食啊！一啲都唔似魚。佢啱啱話未食過拖羅係咁樣，我都未，好誇張，唔係講笑。呢個咧就係咧，之前有咗余神話，你未食過真正嘅沙西米。呢一句説話咧，令到我咧一想嚟呢度啊，路都好想嚟，係啊！終於嚟到啦！所以留翻個膏俾你啊！呢個係佢 prepare 俾我哋嘅大蝦壽司啊！你睇下個蝦上邊嗰個膏啊，佢都撩埋出嚟，好嘥啊！好食啊！好感動啊，同埋覺得好幸福啊！好好食啊！呢個嘢軍艦嚟啦，而家軍艦就係有 Ikura 啦、蟹啦，同埋北海道嘅海膽。食完啦，我哋而家趕住去個民宿啦。好。